咩話？香港零首期可以買樓？我做咗10幾年地產都未聽過。我哋睇下咩筍嘢？哇！1.3億買25間，即係差唔多200幾萬一間。發展商而家又送埋首期俾你，400幾萬有啦。喂，就係呢一間啦，送埋晒家私、電器、基本嘢齊晒，過嚟望望。1.8 king size 床做埋俾你，香港做一個呢啲複式都要10萬8萬，仲要做埋樓底夠高3.5米，做埋樓上嘅 playhouse 俾你小朋友玩或者俾小朋友瞓都 OK。同埋重點係呢個衣櫃位都做埋俾你啦。哇！發展商幾咁細心啊！去到頂，仲有好多空位未用㗎。300尺做埋乾濕分離，係啦，咁咧有浴室寶嗰啲齊晒，基本上係配套。雪櫃啊，呢啲基本嘅儲存空間、微波爐呢啲嘅寶齊晒。咁呢度廚房係啦，咁我哋見到洗衣機啊、升起嘅水龍頭啊，呢啲全部都係有齊晒嘅7.5機咁樣。呢度煮完飯就呢度食飯，食完飯咁梗係睇下電視。睇完電視可以出翻嚟露台呢度呼吸下新鮮嘅空氣。你見到我哋全部90成咧已經入住晒㗎啦，係呢一層剩翻幾個單位咧，發展商 hold 起咗。現樓而家就埋拎翻出嚟，有個優惠特惠價錢。同埋呢度我哋正在咧有個海濱生活啦，樓下啱啱你見到條跨灣橋咧係全港唯一一條橋係可以行人啦、踩單車啦同埋行車嘅。咁如果我喺個海灣生活一個圈，咁跑步大概5至8公里係好舒適。咁呢度有天橋咧就扮過去翻地鐵站嗰邊嘅，大概5分鐘就到商場。如果一房嘅租金咧，你見啱啱我哋睇到嘅大概15,500到16,000蚊左右啦。咁如呢度康城其實係成個香港好少會見到一個係純私人住宅用地，而隔離你係見唔到有公屋居屋嘅。